順德都有冰天雪地嚇，各位。今日帶大家見咧，董宇輝嚟到順德都要見嘅男人。嗱，梁老師，多謝Sam哥，多謝你。呢度真係好有噱頭喎，啲水晶好大喎。係啊，真係大到不得了喎。點解會整呢一間鋪頭咧？係嗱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將水晶同順德美食，呢個係順德家電結合嘅一個係文旅特色嘅美食名店。哇！嗱，咁一入到嚟呢度咧，其實你哋踩喺地面嘅，坐喺凳面嘅，仲有台面嘅，全部都係我啱先所講嘅二氧化硅原石磨製水晶。我哋呢啲咧，呢啲咧就係呢種二氧化硅原石磨製嘅水晶杯同埋水晶壺，食飯又可以採購添，嚇，真係文化館咁樣喎。冇錯。我開個水晶吊水瀑布俾你睇一睇。有咩與別不同嘅地方？瀑布一定係直射而下㗎，但係嚟到呢度佢會跳舞嘅。你知唔知點解？呢嚿石冇錯啦，呢嚿石令到佢改變嘅流向。本來直射而下嘅，嚟到呢度佢會跳舞。即係呢啲咧，好有觀感，好有噱頭，唔係講笑。而家為 Sam 哥撈一個水晶魚生。哇！嗱，水晶魚生咧，點解會有咁樣嘅名咧？首先第一個你啱先睇過啦，我哋選全部魚都有身份證嘅，有呢個身份證嘅，即係政府抽樣檢測零寄生蟲嘅。好啦，呢啲魚入到我哋嗰度，你聞嗰啲魚水係點啊？有少少鹼味，仲有唔腥。嗱，最關鍵呢樣嘢唔腥，所以水質就決定咗呢個魚質啦。咁啊，第一個，第二個咧，水晶魚生房亦都係全部水晶，直至到攞上嚟俾到你面前嘅亦都係水晶。因為普通嘅順德魚生咧，有一個唔係幾好把控嘅地方，就係佢容易恢復常溫之後出水。但係呢度咧，快切快上，你可以慢食，就係因為呢個盤。咁我哋喺呢度咧，通常介紹俾啲客人食咧，都係用一個比較自然嘅方法，只係撈油、鹽同埋檸檬葉絲。所以咧，我哋就只不過係輕輕翻動佢，令到油鹽同埋檸檬葉絲咧比較均勻咁包裹喺每一片魚生上邊。我話嗱，大家如果真係好中意食魚生嘅話咧，食咗好多次都唔緊要，一定嚟呢度試一試呢一種做法。正嗱，梁老師，我見咧每人就一個煲，咁啊清湯咧就好靚啦。咁但係我見到有好多唔同嘅食材喎，喺食方面咧有冇話食邊個先邊個後？先食魚生，咁然之後咧就可以食呢個澳洲嘅沙威皮牛。OK 啊，咁你就可以加呢個沉香菇。呢啲沉香菇咧越煲得耐咧，嗰啲湯色越靚。咁一陣間咧你就趕菇，之後咧再滴呢啲水晶雞。呢一個5000蚊嘅電飯煲，由梁老師佢哋自然開發，我哋睇睇有咩特別。呢個咧就係叫做原石水晶電飯煲啦。係呢個膽係用二氧化硅原石水晶嚟手工磨製嘅。哇！睇到呢個嗱。呢個水晶嘅煲同埋傳統嘅嗰啲普通嘅電飯煲，佢最大嘅優勢會係咩咧？你食出嚟嘅飯，就算普通嘅米，都會有糯香感。糯香感。OK。第一個，第二個嘅話咧，佢就唔會熱氣。好啦，嗱，咁你試過睇下呢個味，好，到底係點啦？好，呢個係我哋水晶美食嘅5大王牌之一。OK，招牌係啦，嚟到必點。係冇錯。OK，嚟，好 OK，我試下。所以咧，大家啦可能食過好多嘅嘢，但係咧，我相信呢一次一定要試一試水晶嘅美食，非常好食，非常養人。